Hello，大家好，我係莫沙。咁就一段時間冇拍過片啦。咁其實本身我而家係想拍夢沙鐵路站站樓嘅第五集呢個早晚島站嘅。咁但係因為有啲拍攝上嘅問題啦，所以我就冇拍到。咁所以今集就同大家回顧一下我曾幾何時嗰個 YouTube channel 究竟出埋晒啲唔知乜嘢片啦。咁就去片咯。首先第一，呢兩個其實係我舊時 YouTube channel 嗰啲個 logo，係我自己畫㗎。當然個人不似人形都畫到。好，咁首先講咗第一樣我曾經拍過嘅嘢，呢個自創鐵路 TR 系列，總共有7個車站嘅。第一個站叫沙圍，成個站其實咧呢度咁多個站咧，基本上冇一個車站。我係用而家嘅標準嚟講，係完全唔符合我嘅標準咯。OK，咁呢個沙圍站，首先第一佢綠黃冚冚，第二個動物園站反物理，第三個溪沙站 OK 嘅，我覺得。所以我之後用呢個站參考咗呢個站整咗中水山站出嚟。第四個夢田站，唔係夢田，大田，最初係叫大田嘅 OK，之後就唔知咩名啦。最後第六個花溪。第七個叫南興，咁花溪就唔知咩事，我就突然間想用教堂設計，咁前一個站咧又唔知點解我想整地底，結果要起咗個山出嚟冚住個地底結構，跟住再之後啦，大田站咧個站有啲大，唔知咩事，我想整個中央車站出嚟，跟住就到南興站啦，未整好，我參考邊度就估到㗎啦，大家。跟住其實咧，嗰個大田站咧，我為咗介紹呢個站咧，嗰陣時我覺得，哇11個月台咪已經好大一個站，跟住結果我專登整多咗2條片去，唔係介紹啊，仲要，等陣大家就知咩嚟㗎。好，第一個大田站簡介，其實同埋大田站預告呢2條片。咁其實首先係講咗簡介嗰條片先。咁其實簡介同預告咧，我嗰啲夢沙鐵路站站有，就算個車站係幾大都好，或者我甚至去介紹嗰個有成38個月台嘅麥行園站，或者係有成至少20幾個月台嘅大田站都好，唔係夢田站都好，我都唔會拍預告片或者係簡介㗎。OK，係我最多只會將佢分開 A、B、C、D 去拍嘅啫。咁但係我嗰陣時為咗拍呢個得11個月台嘅大田站，我專登走去拍一個預告同埋一個叫簡介嘅片，跟住嗰陣時我仲要特別到走去用普通話嚟拍呢條片。不過可惜我條片我冇最後冇 save 到，所以就冇得播俾大家睇。咁跟住就預告啊，唔知咩事點解拍個預告出嚟，跟住其實真係啲笑死我，OK，真係好搞笑，唔得。忍唔住啊！對比起我而家標準咧，我為咗拍一個咁嘅車站，竟然要專登拍2條片去引入一個車站喎！哇！跟住咧，其實拍呢個自創鐵路 TR 之前，我仲出咗條片叫做我製作的3格車。咁其實隔離咧，大家都可以見到有個沙圍站喺度。咁不過呢條片咧，我就係用嚟介紹呢3部車嘅。呢3部車，哎呀，不似，完全唔知我整咗啲乜嘢出嚟。睇得出係巴士嘅，睇得出係紅 van 嘅，但係完全唔似樣咯。但係我又整咗條成10幾分鐘嘅片去介紹呢3部車。好，跟住咧，呢條片係可以話係我嘅不自量力。咁其實嗰陣時我係想拍呢個嘅完美生存嘅系列嘅，不過拍下拍下我又覺得
我唔係幾適合生存，唔係，但當然大家放心啊，我生存完全冇問題㗎，OK，我只係我唔拍片嘅啫，我有玩生存㗎。咁呢條片最後就變咗尋找村莊系列。哎呀，我都唔知我拍咗啲乜嘢出嚟啦，真係而家見到係想嘔血㗎。仲有呢個，你估唔估到係玩緊乜嘢遊戲咧？其實我係呢條片，其實我係拍緊一個 Roblox 嘅遊戲，叫做恐怖 SCP-096嘅。咁大家見到縮圖，好求其。哎呀，真係好求其，唔得搞唔掂。跟住仲有呢個，嗱，我係唔知咩事，係咪得閒冇嘢做，整咗啲咁嘅嘢出嚟。夢風沙頻道觀看次數達1000，慶祝直播。作者講話多謝大家的支持。我嗰陣時唔知咩事，失驚無神。我個頻道有唔係1000個訂閱啊，係觀看次數1000咗，無啦啦拍條片去慶祝喎。誒、我真係有啲想笑。係咯。可能我嗰陣時我仲係一個小朋友，啲諗法有啲奇怪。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木木沙頻道。咁今次咧，我就好似成個月冇出過片啦。咁而家咧就係今個6月嘅第一條片啦。咁遲啲咧，我就會出更多多元化嘅片啦，例如同其他 YouTuber 合作嘅片啦，同埋一啲精彩嘅片啦。咁請大家期待啦，拜拜！這條影片就到這裡，再見。咁我相信大家睇完呢兩條片之後，應該會感到一頭霧水。咁第二條片我係用過變聲器嘅，但係第一條片咧，我係絕對冇用過變聲器㗎。雖然我而家把聲都可以咁樣樣，但係我絕對冇可能而家可以咁長時間用到嗰把聲嚟講嘢㗎。OK，感想第一條片同其他 YouTuber 合作呢樣嘢咧，我而家都想嘅，不過就係咯。同埋其實大家呢兩條片其實都見到，其實我嗰陣時就喺時創鐵路 TR 嗰啲站入邊去拍呢兩條片嘅，係啦。然之後我講下第二條片啦。咁第二條片咧，我又係失驚無神，唔知點解又用普通話嚟拍片喎，又唔知點解喎。呢條片咧就主要講述我嗰陣時，我同另外一位 YouTuber 合作拍一條片出嚟，拍咗啲咁嘅嘢出嚟咯。就唔見人哋把聲㗎，得我自己一個拍㗎咋。相信大家都覺得係咪有啲搞笑咧？好啦，咁呢一啲就係我之前舊嗰個 YouTube 頻道出過嘅嘢啦。咁其實絕對唔止呢啲嘅，只係我抽咗一啲嘅精選出嚟啦。其實我仲有好多，我嗰陣時拍咗成90幾條片嘅足足，不過大部分都有啲廢片，甚至有啲係粗口都講埋出嚟添。當然而家拍片我係絕對唔會講任何一粒粗口字出嚟嘅。OK，或者跟住再講下，其實我舊頻道出過啲咩片啦。我舊頻道除咗出呢啲垃圾，我覺得係垃圾咋嘅片之外咧，咁其實我去到後期咧，我啲聲唔係，我係完全冇出過聲嘅後邊啲片，因為唔知咩事啦。後邊甚至我可以話我嗰陣時我舊頻道出嘅最後一條片嘅呢個夢沙鐵路站站遊嘅第一集呢個嘅夢灣西站咧，我呢條片咧，我就係拍完呢條片咧，先至取消我個頻道，我先 delete 咗佢嘅。點解？因為我嗰陣時咧，我就唔想出聲啊嘛。
咁結果咧，我係用咗成幾日咧去整嗰個夢沙鐵路站站由第一集出嚟。咁結果咧，我覺得哇，如果仲要整咁多條片都係咁樣樣嘅，我搞唔掂喎。咁所以我後來都唔做 YouTube 頻道啦。係後來唔知點解突然間抽起條筋，想拍翻幾條片咁解啫，就係咁啦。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拜拜。